嗱，今日呢個好高興啦，呢咁嘅場合啦。嗱，呢個初衷呢，就係將藝術中心就係將藝術帶入社區啦。咁啊加埋今次市區重建局嘅支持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次呢係嘉咸館去舉辦萬活日常嘅展覽，咁啊咧體現咗我哋藝術同社區嘅共融啦，非常成功啦。咁今次展出呢，就特別呢，就結合咗呢個嘉咸街嘅歷史同埋香港漫畫嘅角色嘅聯合產品啊！我係 Chocolate Rain Prudence， 其實我好想阿大師親自介紹翻呢一套盲盒，因為做得好辛苦，嗰啲架撐啊、生果啊、豉油啊做得好 detail。今次落到嚟街市買餸咁啦，見到好多朋友啦。根據我哋嘅漫畫做咗唔同嘅 postcard 嘅，咁全部都係用環保嘅物料去做啦。咁如果想買呢，可以去到1樓我哋嘅 pop up store 嗰度買嘅。